望大家多啲關懷社區老人，耶！阿 J， 今日個髮型同阿紅姐嘅髮型好襯喎。係啦，尋日搞嗰個演唱會搞到3更半嘅，瞓醒係咁啦，咁都冇辦法啊，純天然㗎。咁慳錢啊！而家阿姨話今日我哋咧就係嚟參加廣西同鄉會舉辦個聖誕探望老人個活動。係。咁平時咧你都係組織開嘅喎，今次你嚟做義工。係啊，我今日做義工㗎。咁感覺如何啊？感覺我以前其實做咗好多義工喎，你唔知嘅啫喎。你唔講點知啊？我而家咪講俾你聽咯。係啊，所以今日咧咁係聽到廣西同鄉會話過嚟探望下啲老人家，我覺得好有意義，咁亦都想參與一下，就喺後邊幫下手咁樣啦。係真係多謝姨話，因為我知道你哋琴日為咗搞活動咧已經好辛苦啦，所以今日咁早出嚟，所以你嘅髮型真係襯我個髮型啦嚇，凌亂美啊！係，所以我戴翻頂帽咧。係啦，多謝多謝。越南華僑飛嫂。啲幫手，即係幫手，但係佢都係出口成章嘅喎，係啊，好有文采嘅喎，即係又識種文識嘢嘅，係啊，識足。咁啊，今年呢，我哋一共探訪咗6位老人家。啲老人家呢，佢並唔係話一定要需要啲我哋買啲咩嘢俾佢。只不過呢，佢哋都需要關懷照顧，需要有人探望佢，有時同佢傾下偈啊，同佢關注下佢啊，佢都係好開心噶啦。係希望呢，我哋通過呢啲活動呢，希望有更多嘅人能夠參與入嚟，支持同埋關注呢件事。Sally，廣西會嗰度咧辦咗幾次啊？呢個探望老人。廣西會嗰度咧係從舊年開始辦呢個探望老人嘅，咁啊第一年你都喺嗰度啦，我相信係啊，依家係第2年，咁啊第一年咧就識嘅人比較少，咁啊做得比較細啲啦，咁啊今年咧更多嘅人參與入嚟啦，同埋我哋探望個老人更多，希望下一年咧會有更多嘅人入嚟關注同埋參與啦。係喎，阿鄧會長好大力支持嘅喎。係啊，佢都係一個善心嘅人士，好支持我哋今次嘅活動，係。因為咧呢次咧丁會長咧同埋我哋嘅副會長船子咧，佢哋都有嘢喺身邊又要做，咁就派我哋作為個代表，咁啊出嚟去探望到老人家。佢哋都係出錢出力噶，喺背後大力支持我哋噶，出謀劃策啊！係啦係啦。嗱，同埋阿秀哥咧，佢都係我哋廣西會嘅主席啦。哦，係啊，最強力嘅支持者，佢台前幕後都有佢一份出力。你唔講唔知嘅喎，原來呢度都係秀哥屋企喎。係啊係啊。阿秀哥，你有冇睇到啊？係啊係啊。係啊，同埋嗱依華啦、阿積啦，真係兩個好有心嘅人士嚟幫助我哋完成呢次嘅任務。好開心可以跟你哋做啲咁有意義嘅嘢。我喺後邊跟住幫手嚟嘅啫，冇咩，冇出咩力。聖誕快樂，聖誕快樂。你行。
紅姐上次我哋唔係上次喎，早2日又喺 Costco 買嘢啦。你講話嗰個有人講是非嗰啲探望老人做 show 嗰啲，但係頭先跟你哋咁樣去你哋可以睇片㗎，跟你嗰個探訪咧真係好有意義。2位老人家身體健康，謝謝你們來看我。就係需要關懷，去揾個人傾偈。係啦，係啦。所以嗰啲人喺度咁樣講咧，可能要諗諗啦。如果你唔做，你哋廣西會唔做，咁邊個做啦嚇？係啊，呢個真係帶出一個訊息。而且並唔係話講一定係孤獨老人冇兒冇女，但係因為我哋去探訪呢幾戶人家咧，都係有比較有代表性嘅，同埋都係年紀好大㗎啦，仔女都唔喺，仔女長期都唔喺身邊嘅。咁我哋去佢好開心見到我哋嚇，同佢哋傾下偈啊，去探下佢哋啊，佢哋真係唔在乎你買咩禮物送。你知唔知第一個嗰個老人家，你俾啲毛氈佢喺度揞嗰啲，我以為佢揞個紅包俾你啊，分分鐘俾翻100蚊你。原來係攞個放大鏡出嚟喺度睇嗰張家。仲有錢俾啊！其實咧，好似今日朝早咁凍啦，我哋去探望老人家啦，有啲片段我真係好感動噶，因為點解咧？你送嗰啲嘢俾佢哋，其實唔係好值錢噶，但係咧佢哋送我哋出門口嗰一刻，真係好感動啊！好感動啊！佢哋一直送你上車，跟住要同你不斷嘅握手。真係唔捨得你哋走㗎，佢哋好開心，係啊，內心嘅開心，我哋嚟探佢哋，係啊，其實真係好重要㗎，去探望啲老人家，特別過時過節嘅時間嗬，係啊，佢哋仔女唔係，你睇下何姨幾開心頭先啊，係啊係啊係啊，何姨同梁生佢哋一路每逢佳節倍思親，一路咁拉住我哋嘅手都唔肯放我哋走，真係真係唔捨得我哋走，真係好感動。係啊，我都睇得到佢哋從內心係真係好激動嘅，個眼神入邊係。你睇嗰個阿姨話佢知道咗今日去探佢，佢幾日前都瞓唔好覺，一路諗住幾時嚟探佢哋係咪？哇！真係我聽到我哋真係心入邊，哎呀，真係希望值得做嘅呢啲啊，希望有意義嘅。可以探多啲老人家，係俾佢哋下年俾佢哋一啲開心啦，係啊，希望多啲人參與入嚟，一齊去關愛下呢啲老人家。係，所以今次嘅嘢真係好有意義，好有意義。多謝阿姐。真係多謝你哋。你哋唔好低頭咁樣，你阿姐去邊度啊？我仲喺嗰張床嗰度瞓緊覺。今日都唔開心。多謝你哋，多謝你哋，有學到嘢今日。多謝多謝。聖誕快樂！聖誕快樂！係聖誕快樂！聖誕快樂！聖誕快樂！係何姨你好，你好。咦係喎，紅姐，我記得你哋逢3月3都會有個大 party 嘅喎。係，因為我哋廣西同鄉會話，你知每年嘅3月3活動係廣西最大一個活動㗎啦，係啊，所以咧我哋每年3月3咧都會搞一次晚會，就希望明年我哋嘅3月3有更多嘅人士能夠一齊嚟參加我哋嘅晚會啦。係啦，好啊。嗰次你哋已經相中咗阿斌哥哥同埋阿榮哥哥，阿榮哥哥咯喎，係，因為我哋需要阿牛哥啊嘛，阿劉三姐呢度有啦，係嘛？咁阿牛哥喺邊度咧？咁我都希望邊位男士識唱山歌嘅，咁啊中意嘅係早日同我哋報名啦嚇。追報名。我欣賞，我唔好示範。去年的3月3就很遺憾沒有找到阿牛哥，今年一定要有阿牛哥哦。3月3呢係廣西一個好有特色文化嘅一個大節日啦，大節日。對，就是希望
大家都來參與啦。明年3月3見。希望我們到時候能排更多有特色的民族特色的節目給大家欣賞。一定希望我哋明年嘅隊伍咧越嚟越大啦，更多嘅善心人士加埋入嚟啦。